我想同大家分享下我嘅經驗啦。咁我從事咗美容咧都30幾年啦。咁我記得喺10多年前咧，咁我發覺我要去教我嘅同事嘅時候咧，係有啲困難嘅。我唔知點樣去表達俾佢聽。我可以教佢點做，但係咧喺理論啊，或者喺點樣去掌握，係同佢哋去計算佢哋做得好唔好啊，或者將個規劃做好啲咧，係有啲困難。咁後來咧，我係讀咗呢一個教學培訓嘅課程之後咧，我掌握到點樣去做好 PowerPoint 啦，點樣將我嘅美容嗰個嘅知識咧，去慢慢去講解俾個同事聽，去教導佢哋啦。咁我覺得咁樣會好好多。咁啲同事亦都掌握得到咧，係容易啲去了解我哋美容業啦，或者係一個喺美容嗰個護膚嗰方面咧，點樣去幫助我嘅同事做得更好。咁所以咧，我就去讀呢個嘅課程啦。如果咧你係一個專業嘅化妝師，又或者呢個資深嘅美容師，咁你想唔想再晉升成為一個導師呢？咁我哋學院咧有一個美容業教學及培訓證書資歷架構第3級嘅課程喎。咁我哋亦都申請咗咧政府嘅資助持續進修基金嘅。如果你咧係一個資深嘅化妝師或者美容師，你可以再讀埋呢一個導師嘅證書咧，你就可以去教學啦，就晉升一級成為一個導師。